哇！呢個景觀仲可以望到維港嘅煙花海景。咁我哋睇一個擎天半島嘅3房海景單位，呢度就係客廳，已經咧為你預備好電視。下飯廳咧亦都非常之大。呢邊咧就係飯廳，大概可以放5、6人嘅餐台都冇問題嘅。而呢度咧亦都做好晒組合櫃。而呢度隔離咧，竟然做咗個洗衣房，上面咧就乾衣，下面咧就洗衣嘅。咁咧上面你見到咧有個梁喺度咧，都可以平時掛衫喺度。咁下面咧就放個抽濕機，就算喺出邊打風落雨，呢度咧都可以乾衣。廚房嘅空間都非常之大，呈 U 字形。呢度有雙星盤嘅設計，爐頭，而呢度竟然有埋家庭和諧號，呢邊咧就做咗焗爐，而門口呢個位咧就可以放雪櫃。大家洗手間用咗台上盤嘅設計，側邊咧亦都可以放啲平時啲洗面奶啊，各樣都可以嘅。而洗手盤嘅下方咧亦都有啲儲物嘅空間，上面換咗浴室寶，仲可以浸浴添。第一間睡房都非常之大，你見到放咗咁大嘅衣櫃，仲有咁大嘅空間，一樣咧都係望住海景。第二間睡房同樣望住海景，呢度可以放張床，而行過呢邊咧，呢度就可以放衣櫃。跟住我哋嚟到主人套房，哇！呢個景觀仲可以望到維港嘅煙花海景。呢度可以放雙人床，然後可以放埋衣櫃同埋書台。跟住我哋可以睇下套房嘅洗手間，一樣有洗手盆櫃，有浴室寶，同埋亦都做咗淋浴間。